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點樣去睇魚油上面嘅標籤，究竟應該去點樣計算我哋每日攝取嘅份量咧？唔同牌子嘅魚油咧，每日攝取嘅粒數都可能唔一樣嘅。今日教咗大家之後咧，唔同牌子嘅魚油咧要食幾多粒咧，大家都應該識得點樣去計㗎啦。如果大家喜歡今日嘅主題咧，希望大家可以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原來全球咧係有80%嘅人口咧都係唔夠呢個奧米加3脂肪酸裡面嘅 EPA 同埋 DHA 嘅喎。奧米加3脂肪酸呢個營養素對我哋身體係非常之重要嘅，對心臟啦、腦部啦、眼睛啦同埋呢個胎兒成長嘅健康咧都係不可缺少嘅。奧米加3脂肪酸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譬如係控制呢個炎症啦，加強同埋支援我哋嘅細胞膜啦，維係翻我哋心臟、腦部同埋神經系統嘅健康啦，仲有幫助我哋嘅心血管健康。研究發現咧，其實可以幫助到我哋減低呢個心臟病同埋呢個中風嘅風險啦。研究亦都發現咧，對自身免疫系統嘅疾病，好似係類風濕關節炎咧，都可能有幫助。主要係因為佢可以幫我哋管控翻呢個炎症嘅問題啦。最後咧，研究發現咧，對某一啲嘅癌症咧，或者都會有幫助，尤其係呢個同炎症有關嘅癌症。我哋點解要食呢個魚油咧？主要係因為我哋係想喺魚油裏面去攝取翻呢個 EPA 同埋 DHA， 而魚油本身咧就係富含呢個 EPA 同埋 DHA 呢兩種奧米加3脂肪酸。市場上面咧有好多唔同牌子嘅魚油咧，我哋應該係點樣去計翻嗰個食用份量，同埋點樣去選擇魚油咧？咁首先咧，我哋要了解翻產品裡面嘅標籤嗰個營養成分表咧，去攞以下呢幾個資訊先。咁第一咧就係呢個食用份量啦。咁代表咧就係呢個我哋根據呢個食用份量咧就可以攝取到究竟有幾多嘅營養素。咁好似呢個例子啦，咁呢個食用1粒嘅話咧，就可以提供翻10個卡路里啦。第二咧，我哋就根據呢一個食用嘅份量啦，究竟裡面咧就含有幾多 EPA 同埋 DHA 嘅含量啦。好似呢個例子咁，咁食咗1粒之後咧，就可以提供翻300毫克嘅 EPA 同埋200毫克嘅 DHA 啦。咁即係話食咗1粒嘅份量之後咧，就總共咧就有300毫克，再加上200毫克，就等於500毫克嘅奧米加3脂肪酸啦。咁記住咧，我哋咧就唔係要睇呢個魚油嘅總含量嘅。呢個例子嘅魚油總含量咧就係1000毫克，咁咧裡面只係得500毫克咧就係有呢個奧米加3脂肪酸嘅啫，咁即係得一半，其餘一半咧就係其他嘅脂肪酸嚟㗎啦。咁根據呢個食用份量去計算翻我哋每日嘅攝取量啦。咁成人咧每日咧攝取嘅份量咧大概係1000毫克做例子啦。咁用呢一個嘅魚油做例啦。咁我哋即係話我哋每日咧大概咧就要食2粒啦。第二個例子咧，呢個食用份量咧就係2粒。EPA 同 DHA 嘅總和咧就係650毫克啦。咁成人每日需要咧就1000毫克啦。咁呢一個例子嘅食用份量咧，咁我哋就每日大概需要3至4粒啦。第三個例子，呢個咧嘅食用份量咧就係4粒 EPA 同 DHA 嘅總和咧就620毫克。咁根據翻呢個成年人每日攝取1000毫克為例啦，咁呢個例子嘅食用份量咧就係每日7粒啦。咁所以咧計算翻每日嘅攝取量咧，我哋唔係睇呢個魚油嘅總含量嘅，而係需要睇呢個 EPA 同埋 DHA 嘅含量嘅。最尾咧就又俾翻個 tips 俾大家啦，因為奧米加3脂肪酸咧係比較容易氧化嘅。如果產品裡面有呢個抗氧化劑，譬如係呢個維他命 E 嘅話咧，就會減低呢個存放過程中咧產品咧就係被呢個氧化嘅機會啦。另外咧，產品嘅包裝咧，好似係產品嘅樽嘅遮光度都係好重要嘅。有遮光度高嘅產品樽咧，就可以減低呢個產品被氧化嘅機會啦。今日咧就教咗大家點樣去計翻咧，根據唔同嘅產品嗰個奧米加3脂肪酸嘅含量咧，去計算每日嘅攝取量啦。咁大家咧都應該識得點樣去計㗎啦。
好多人咧都有呢個食呢個魚油嘅習慣，唔知大家又食緊邊一隻魚油咧？可以嘅話咧，就喺留言下面同我分享一下啦。今日咧嘅分享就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